即係一向即係我講嗰啲嘢，大家都好似有啲人即係中意用小人之心以度君子之腹，又懷疑我驚啲樓跌啊，又驚生意，其實生意一早已經係即係收縮到不得了。我可以話俾大家聽，有梁振英在位一日，我永遠唔會再踏足中國大陸一步。蕭定一可以走去美國，我係絕對唔會走，而且我將會披個更加前線嘅 role 喺呢個政治上邊，同埋梁振英對抗。即係我，但係有冇聽過我講7歲嗰陣時，我講嗰首即係成日讀嗰首詩啊？係咪嗰個劍把劍喐？因為有 feel 到殺氣定唔知點喎？我上次背過嘅，唔記得咗。床後忽起龍龍吟，鬱鬱書生殺賊心。以刀窮途又結客，風塵相贈值千金。風塵相贈值千金。自己其實咧，佢一條路咧，其實我已經退休，即係一條路咧，行到窮途末路唔緊要。大家風塵相，大家完全唔識嘅，即係去幫人啊，係可以盡晒自己盡晒全力去幫人。一個老賭嘅書生，去到咁樣嘅情況下邊，個心依然係唔會死噶嘛，所以床頭嗰把劍先會作龍吟啊！嗰把劍喺龍吟，點解不停提醒自己雄心，係想掹把劍出嚟殺賊噶嘛？係嘛？即係嗰個作為，其實呢個我喺賭董嘅時候，即係上個毓民嘅節目，我曾經講過，作為一個香港人，一個土生土長嘅香港人。即係對香港係有啲責任，同埋感情。係，其實我自己都係呢幾日都覺得，又唔係覺得淆底，而係好似真係覺得好風聲鶴唳，同埋個感覺係。喺好似溫水煮蛙定係乜嘢咧？係迅雷不及掩耳，我哋已經去到一個好底嘅底線，就係言論自由。係初我哋冇人係，好多人都係冇為意，同埋其實轉瞬之間可能就會失去咯。我覺得要嚟嘅終於都嚟咯。即係大家可以見到，我覺得係有機會會開張。但係當然個好彩，希望呢個只係黎明前嘅黑暗咯。就03年開始，即係大家見到即係大班啊，毓民封咪啦，即係大家個反應咁大，到而家即係。比較具體見到即係梁振英當選之後嗰個畫面會係點？我相信大家就算唔係衝政治，都有少少驚嘅應該。但係咁，蕭生我又覺得喎，你成日講嘅一首詩咧，就係咧白首餘生傾蓋如故。我做聽眾嘅時候咧，就會諗一樣嘢喎，即係我聽你播嗰個為了夢想啦，同埋咧我都好中意聽毓民㗎嘛，我就開始有個感覺就係等咗咁多年啦，你哋終於等到一班戰友咯。又唔係淨係得一個人喎，所以嗰個眼淚可能係為咗香港而悲哀啦。但係有時候，如果我哋有咁多犬儒嘅話，個陣痛要嚟咧，都係要嚟咯。不過我而家講得大聲㗎咋，係主持做緊主持咁講，我內心都可能係淆底嘅。即係當你唔敢講嘢反對嘅政府，我哋嘅聲音當輿論係被收拾，當有人係受到不公義嘅時候，你去同報紙講係冇人敢罵嘅時候。嗰個仲係唔係香港咧？呢個仲係唔係我哋生長嘅地方咧？係曾經我哋可能喺講到話，即係頭先話，有時有啲位比較火、比較燥，或者即係你都有 comment 啊，甚至乎甚至有啲緊張啊。除此之外咧，即係大家如果聽過人網呢樣嘢，最有印象好深刻嘅，就係蕭生嗰陣時喺選舉期間，即係特首選舉期間啊，咁啊講梁振英講到淚灑錄音室，咁啊。無論係感動又好，感觸又好，即係呢一種畫面，我相信你喺視像都會睇一睇佢落淚嗰個形象啦嚇。係當時我喺度，我睇住個畫面，係咪好少見啊？呢個畫面係啊，好少啊！佢輸晒份身家都未喊過，即係輸身家都未到啊！所以佢今次行出嚟咧，我都俾佢感動咗嘅。嚇，即係我覺得香港人真係好多唔明白咯。好多唔明白，但係我老公咧，佢係一個一係唔做，一做咧就係瞓晒身去做。佢今年真係63歲，其實即係最初我哋擔心嘅健康，其實
點解真係反對嘅？我真係反對係為健康嘅啫。但係即係唔可以唔行出一步咯。咁直到而家，佢屋企人，好似大家姐啊、二家姐啊，同埋佢妹啊嗰啲，都出嚟做街站啦，出嚟遊行啦，好支持佢。咁所以我都係受佢感動咯，佢哋嘅感動。同埋我睇到啲義工啦，我見到啲義工咧，真係好心，即係見到佢好心痛啊！即係日日曬到黑晒咯，好多義工。所以我覺得，如果今次唔贏咧，我哋啲義工，我諗都癲晒，贏又癲晒，因為太辛苦啦，我哋佢好，因為好每一日都好辛苦。啲義工咧係9點前就去開街站，放工後就又去街站。有啲直情咧就係喺選舉前呢2-3禮拜係告大價，去為咗呢個選舉。咁我就覺得佢哋真係付出好多咯。我真係覺得啲義工咧，我真係好多謝啲義工，好多謝啲義工咁去支持蕭生，支持人民力量，支持人亡。蕭太，我見到譬如阿蕭生咧，佢你頭先話即係佢淚灑直播室嗰一下咧，即係你自己，其實你都好少見，即係話輸身家都唔會有咁嘅情況。其實你嗰下見到佢眼淚都係同你，即係佢眼淚又係唔住咁流嘅嗰次，佢亦都係好即係佢個情緒好激動嗰次都。其實你自己係你嗰下你喺隔離咧，或者你見到咧，你嗰時嘅心情係點樣咧？嗰個喺屋企嗰時聽緊嗰個節目。喺屋企嘅，喺佢聽緊節目嚇。我都喺個望住個 mon， 都係一路喊，亦都一路喊。係，就因為你根本上即係同埋你都好少見到佢一個咁樣嘅咁樣嘅情。你點樣解讀話咧？佢輸身家都未使喊，但係嗰下係咁激動咧，即係其實係純粹係，嗱我哋可能就覺得因為佢真係見到梁振英當選，真係好等香港喐緊啦。但係你有冇見到啲另外嘅原因喺裏面咧？即係或者更深層次嘅原因，身為佢枕邊人。我諗佢都係一個土生土長嘅香港人。佢喺我結婚第2年，其實佢個家姐咧就有說佢話去移民，但佢都唔肯去。咁所以佢係一個咧對香港好有感情嘅人嚟。我諗佢做每樣，就算佢開人網，雖然好多人話佢啊，你講嘢啊好粗啊，好多粗口啊咩，其實如果有啲網友或者啲支持者聽咗佢咁多年做呢個網台，其實佢俾咗好多我哋訓練咗我哋嘅思想，訓練咗我哋嘅思維去諗嘢嘅。咁我覺得呢啲已經係幫咗香港人做咗一啲另類嘅嘢咯。唔係話灌輸一啲好似因為國民教育嘅嘢。蕭生係會用一個教人點去諗嘢嘅方法咯。蕭太啊，你準備一首歌俾老公啊？係啊。呢首咩歌？ Impossible Dream。 Impossible Dream。點解揀呢首歌俾蕭生？所以點解蕭生會喊咧？其實佢個夢想就係希望香港好。咁同埋咧，我都係想點俾啲義工聽嘅。我諗義工咧同我哋都係一樣，都係有呢個夢想，想香港好，想香港好。而你身為佢身邊嘅女人，你一定係瞓晒身去幫佢完成呢個 impossible dream 啦。聽緊呢首歌嘅時候咧，想問多你一句，你頭先話你好少見蕭生喊咁樣嘅情形，你對上一次見佢係咩情形係咁樣喊法嘅？冇，真係冇。impossible dream， 我轉頭翻繼續同今日嘅嘉賓蕭麗太太嘅傾偈。No matter how far to fight for the right
without question or pause, to be willing to march into hell for a heavenly cause. And I know if I'll only be true to this glorious quest, that my heart will lie peaceful and calm when I'm laid to my rest. And the world will be better for this. Not one man scorned and covered with scars, still stole with his last ounce of courage to reach the unreachable star.